啦，廢話連篇。你頂住咯，點出啫？啊啊！啊！咁樣都要做上博啊？啊？我屌你啦！好撚賺，使唔使啊？都話使乜坐住嚟上啫？咁啊點啊？你點啊？踩過下已經上㗎啦，一踩過下你咪可以跳上去咯，踩咗上去都企高啫嘛。唉，你又驚一叫佢掂地，你驚冇計。真係好撚渣，咁樣嚟踩，踩上去嗰下已經係咩啦？你唔可以咁樣定咩？你有冇試過咁樣啊？企住喺度啊？企住喺度咁樣，你試下咁樣啊？如果試咗咁樣得，應該冇事啊。平衡唔到啊你？咁樣啊？你平衡唔到啊，肥仔？你平衡唔到啊？人哋有個比賽啊，知唔知啊？平衡啊，定車啊，你定唔到車啊？咁樣啊？你過嚟睇下先啦，俾你睇下我點樣定車啊？咁樣啊，肥仔？定車啊？唔踩咯？唔係咁樣喎，你過返嚟先啊，唔係咁樣啊。有冇閪先啊？整咗俾你睇啊，試下俾你睇啊。定車啊，唔係踩啊。定車啊，你睇下。咁樣啊，定啊。咁樣啊？屌你自己又唔睇，有個人寵你啊！你唔識定車咩？如果你定車唔識，你啊唔怪之得你啊上唔到車啦。好撚肉酸啊！你咁樣真係。你識啲定車，你咪可以上到博咯，唔使上博上車咯，練噶嘛呢啲嘢。你有冇肉撚酸肉酸啊真係！硬撚住個衝袋嚟上車，唉真係。屌你踩咗幾廿轉都仲未識上車嘅，笑撚死人唉！平咩起平坐啊？屌上車未識上啊你，平起平坐。唉，你企喺度踩又未識，企喺度踩喎，你識咩？你踩？企喺度踩啊，咪企喺度瀡啊！我唔通你識啦。我覺得你唔得，原來冇啊，可能你定車都唔識，你定車都未識定，你點可能喺企度踩啦？踩啊！呢個時候要用企喺度踩嘅方法㗎啦。咁多聲叫啊！OK
我見你個囉柚離住我職位一 cm 喎，即係即刻坐翻落去，咁啊叫企喺度踩啊！唉，唔關生得矮唔矮事喎，呢啲高度都可以企喺度踩嚟講，唉，真係笑死我！好奇怪啊！你冇理由識企喺度踩，定車都未得你個撚樣。唉，真係冇心理啦！踩幾百公里，踩百幾公里啊，起碼一定有100幾200啦。啊，9點半到啦，差唔多9點半咯。啊？職位頭先見唔到有啊？我唔知係要邊啲。向上翹咗。前邊向上，後邊向上啊！前面向上，前面向上，有冇影？你去坐後啲咪得咯？唉，真係笑死我啊！真係笑死朕啊！好啊。啫。啲咩定車啊？定車嚟㗎，咁樣啊，定啊。你喐緊啊，咪叫定啦。我冇踩啊，唔喐啊叫定，係唔喐啊，唔喐啊叫定啊，係唔喐㗎正常。我冇話喐啊，只不過你條友唔等啫嘛，俾你睇咯，睇一點為之定咯，啊？算把啦，你明意思得㗎啦，驚你啲明都唔明嘅真係，小學生不如啊！你練到定車，佢應該可以做到上車㗎啦。你條友啊，始終係驚落驚掂唔到地啊！你係一定要掂地啊！腳係你係太淆底啊！你個人樣太驚啊你！唉，真係渣啊！唔知好似學埋啲女人咁驚落地真係。驚掂唔到地，有冇渣？啊呢度有好多，哇成班人咁成女啊，唔要追嘅咩？嚟緊。係保護貼啊！真係保護貼喎！唔知賣咩喎？喺度賣魚啊！喺度賣魚啊！賣啲海鮮啊！